過程就因人而異啦，咁睇下嗰個部位有幾大啦，咁同埋睇下佢係即係嗰個除咗部位有幾大之外，睇下佢需要嗰個厚度係幾厚啦。咁如果好厚嘅話，就未必係做一次就去到理想的效果咧，咁可能佢要重複再接受治療嘅，可能就係講緊一個月至三個月後再重新做一次嚇咁。哦，即係如果有效果快嘅話，可以一次就見到好覺。如果譬如有啲頑強啲嘅，即係好似我啲舊咁幾十年嗰啲咧，就要做多幾次，或者甚至無係要即係堅持一段時間咁樣，係咪見到即係直頭做完之後就見到個效果都會出到嚟？因為呢啲儀器都係美國 FDA 批准啦，咁佢哋推出市面嘅時候都有做臨床測試咧，咁都係有一個即係可靠嘅效果嘅。明白。咁我又想問下林醫生咧，我做嗰陣時候，我係咪可以即係食？嗰度咧嗱，好簡單啫嘛，即係做運動咧，有啲人就話我想身體好，有啲人話我成日餵食嘅啫，即係我可以繼續食想食嘅嘢咁樣。咁其實係咪可以一路 keep 住做，一路就食啊美食啊咁樣，其實係可以有咁樣嘅 effect， 即係當做運動咁啊，做機係咪即係做運動咁都得㗎？如果講緊一啲無創嘅體外溶脂機咧，就唔同平時做機嗰個概念嘅。平時做機可能係美容院一個禮拜或者一個月定期 keep 住做啊，咁樣做住咪瘦啲咯，唔做又反彈啦。咁但係如果呢啲無創嘅溶脂咧，咁其實都係一次性嘅，一次性嘅係啦。咁佢嗰個部位其實如果係收細咗或者係收型咗咧，其實就基本上不會反彈的，咁就但係話啊，如果你即係如果做完之後都係食喎，跟住再肥翻喎，咁就會成身平均地肥翻，咁嗰個做咗個部位就係相對地都係會瘦啲，都係瘦啲嘅，瘦啲嘅，但係即係當然一齊肥，咁但係比例上係會瘦啲嘅，係啦。咁我啲皮點？我聽你係做完肥咗之後咧，瘦翻之後咧，啲皮鬆咗啊嘛，有冇得跟㗎？嗰啲都要跟埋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同手術抽脂一樣啦。咁啊，手術抽脂之後，咁嗰個部位我冇咗脂肪喎，咁個皮膚都要慢慢修復嘅。咁其實皮膚本身都有恢復嘅能力啊。咁佢嗰個彈性其實佢慢慢都會可能要幾個係啦收翻。咁但係即係當然，如果減重減得好犀利嘅，即係可能本身都係超肥，跟住就靠自己方法減重咁。那些都有機會會很鬆的，那很鬆的話就可以做一些緊緻皮膚的儀器咯。明白。我們最剛才所說，林醫生我們說了，最熱門做的就是肚腩，跟著腰、大髀，大髀是不是一樣的呢？是不是大髀或者拜拜肉那些，即是麒麟臂那些，都是做法是一樣的做的？一樣的，即是都是我看到哪個部分就有脂肪效，那就做那些儀器，樣即做法都是相類似。相類似啦，但是當然有些儀器就做不到某些部位，或者有些儀器可能 size 不一樣啊，或者它 fit 不到一些很精細的位置啊，所以會有不同的，但 是啦，但概念其實都是差不多。但是除了肚腩之外，其實沒有其他位置是中央肥胖，即是沒有那個問題的啦。即如果你話即手臂你見到其實佢肥嘅話，除了肌肉之外，其實佢一定都是脂肪噶啦。大髀一樣嘅，如果女士嘅大髀咧，咁其實按佔大多數都是因為脂肪引起的，咁肌肉引起的肥嘅大髀咧就好少噶啦。